滴水，將佢手提影落嚟啊！佢冇，佢一定要整翻嚟前邊嗰度照啊嘛，整翻嚟前面照係。可能瞓着咗，你喺後邊嗰隻。食埋啦。食埋飲啖水。啊，攰到個樣。瞓覺。唔要啦，唔要。你識聽唔要㗎喎？係。咦？識聽唔要喎你？好啦，眯埋眼仔瞓覺啦。水啷口，快啲。啷口瞓覺，快啲。嗱，你自己有個杯啊，攞嚟飲啊，邊有啊？倒呢度啊嘛，倒呢度啊嘛。好嘛？咩嘛？快啲飲水啊！有水啷口啊！快啲。等佢啷口。哇！大爺，自己揸住飲啦。喺度飲下嗰度交關。瞓覺啦。唔使講呢個。就咁啦，係啊，瞓得着㗎啦。就咁啦，係啊。一陣就瞓咗佢。哇！瞓乜凍親㗎？冇凍喺度，冇風。即係車坐都想瞓覺。挨得好舒服啊，係。得啦。繼續挨到得咩？攬住個頭。扭咗扭佢啦。犀利。哇！哇！好早起身㗎，聽日。今朝6點幾起身啊，佢。又唔係咁早起身，晏瞓到咁嘅佢。平時呢個時間就夜瞓啦，琴晚。唔係啊，平時飲茶都唔叫佢瞓覺嘅。12點都未瞓。哇！睇完嗰套咩都11點半啦。佢又有份睇啊？佢都睇㗎。佢唔係睇，佢咁樣肯瞓。我哋冚唪唥都喺度，會唔瞓？唉，黃子瑤都睇啊？黃子瑤唔讀書咩？放監啊，夜晚嗰啲。瞓咗啦已經。竟然。唔會話喎。